而家咧就分別同大家咧試一試俾大家聽呢3個音叉，睇下你哋聽唔聽到有啲乜嘢唔同嘅分別啦。呢一個咧就係頭先同大家講嘅136.1個 Hertz 啦。OK， 好，跟住第二個啦喎，呢一個就係128個 Hertz。第三個呢一個形狀唔同少少嘅，就係想同大家介紹嘅528 Hertz 嘅奇蹟音叉，最主要幫我哋做到個 DNA 修補嘅。嗱，因為咧通常咧Hertz 越高嘅音叉啦，個頻率咧亦都會越高。咁越高嘅頻率咧，我哋就會耳仔物理性嘅器官咧，我哋會容易聽得到啲嘅。頭先嗰啲咧主要係 vibration 多，因為嗰個嘅頻率較為低沉啲嘅。呢一個咧較為高音啲，咁所以有機會咧，你哋會聽到咧同頭先咧嗰個係截然不同嘅喎。咁我哋咧做呢一個嘅528嘅時候咧，我哋會有一個嘅水晶咯。同時間亦都有機會咧，我哋做嘅時候咧，我哋除咗有呢個音叉之餘啦，我哋都有一個嘅水晶咯，係幫助我哋咧將呢一個嘅 Hertz 咧去將佢傳遞落我哋皮膚嘅細胞入邊嘅。好啦，大家去聽一聽咯喎。唔知道大家聽唔聽到3個唔同音叉嘅分別呢？